左鄰右里百千萬工程小品，匯聚百千萬，助力新發展。廣播小品左鄰右里之百千萬工程導賞團，編劇子清，劇中人物 Jackie 仔由鐘仔演繹，蘿蔔妹由婷婷演繹，國產全由施恩演繹，德叔由振豪演繹。蘿蔔妹啊，你喺度啊啱啦。做咩啊 Jackie 仔？你仲記唔記得阿 Tommy 啊 Tommy 記得啊。Tommy 邊個 Tommy 啊？前個 Tommy 咪係 Jackie 仔個同學咯，人個黑黑實實嘅會光眼呢。外國人？知唔係佢咯？佢係所羅門群島人，嚟我哋呢處留學嘅。佢好中意我哋中國文化，咁我咪帶佢去見識我哋啲鄉村民族咯。啊，蘿蔔妹啊，阿 Tommy 發微信俾我啊，話要多謝你啊。係多謝。係啊，今年元宵節，阿蘿蔔妹帶我同阿 Tommy 去大澤同和村鬧元宵，全程做向導，帶我哋行勻咗成條村啊。係小事嚟嘅咋，我去過幾年，好熟噶啦。阿 Tommy 話咧，今次同和村之旅係佢人生最正嘅體驗。一條村鬧元宵，值得蘿蔔妹你年年去咩？仲搞到你哋啲後生仔話正到痹啊！哈哈，你哋喺度啊講緊大澤同和村嘅鬧元宵活動啊！阿德叔嘿，大家好啊！咦，阿德叔你又去啊？冇，不過咧，我喺屋企咧睇下光輝嘅直播。真係好熱鬧啊！所以我呢個外國嘅朋友仔啊超開心。你哋睇下，嗱，佢呢度話 Jackie，thank you so much for。喂，啲雞腸嚟嘅，我點識啊？即係咩意思啫？佢話多謝我哋帶佢去同和村睇鬧元宵，特別多謝阿蘿蔔妹呢個咁好嘅向導，令佢覺得今次嘅體驗非常之 amazing 啊！即係好神奇咁解啊！神奇？講真啦，阿 Tommy 啊真係樣樣都覺得好神奇啊 ！Jackie 仔，你仲記唔記得呢？阿 Tommy 見到抌羅隔離嘅樣啊？梗係記得啦！佢見到班阿嬸咧擔住啲竹籃上山，籃入邊咧放住蘋果、桔果啊、大蒜咁，不過成人呆咗喺度啊！呆咩啫？佢細聲問我啊，點解會有大蒜？係咪攞嚟趕走啲吸血鬼嘅？哈哈！啊，估唔到咧，呢個外國仔竟然咧諗到去吸血鬼喎！啊，你哋咧有冇同佢解釋下咁啊？有啊，我同佢講，代船呢意義係回旋識算啊，代表整命冷管，唔係管吸血鬼噶。佢聽完之後呢，即刻點晒頭話，中國嘅文化好有意思啊！仲有啊，佢問我點解啲蘋果桔啊要擺到咁整齊？我咪同佢講，呢啲係貢品，係對祖先同埋神明嘅敬意。佢聽完之後，企咗喺度望住個竹籃，好耐咧。呢啲咧就係文化差異啦，亦係文化嘅魅力。我哋覺得好平常嘅嘢，喺佢哋眼中咧就係新奇，就係有趣。你哋有冇試嗰個客家宴啊？我聽講咧，同和村嘅客家宴好墟冚㗎。有啊，我特登帶佢去海宴啊！阿 Tommy 見到成個球場擺滿晒啲回燈，啲人坐住呢就吃完就走，哇！佢都唔知幾驚訝啊！佢仲問我係咪免費添？我同佢解釋啊，呢錢呢就係陳文自然件嘅，件幾多都係隨審嘅，10蚊又得，100蚊又得，全憑審意。佢聽完之後，按得袋啊！呢個咧就係客家熱情，嚟咗咧就係客，唔分你我，唔計較，先係傳統嘅人情味啊嘛！最搞笑啊，就係開醒獅啊！就係咯，阿 Tommy 第一次睇現場醒獅，我見到隻獅子跳上跳落，又彩聲又吐風，佢全程都哇個唔停啊！嘿呀，醒獅咧係我哋廣東嘅非遺，佢哋外國咧係冇嘅。表演完啊，佢仲特登過去向嘅時候影相，仲問個師傅可唔可以俾佢試瞄一下。個師傅又好豪爽，俾佢試啊，舉起嘅時候啊，咁佢舉唔舉得起啊？
唉，估唔到30秒就放咗落嚟啦，又話好長，腳唔係好作隻個啊！呢啲呢就係文化傳播，等外國嘅朋友呢親身感受，先係真正嘅非遺走出去啊嘛！咁其實現場係咪得阿 Tommy 仔一個外國人嘅？我哋仲見咗有唔少嘅唔同膚色嘅外國人添，大家都參與得好開心咧。唔同國家、唔同膚色嘅人呢，因為文化而相聚。呢個呢，同和鬧元宵嘅非遺活動呢，唔單止係成為跨文化交流嘅窗口，咁仲可以呢擴大我哋鄉村旅遊嘅影響力啊！我呢就帶佢開紅和橙啊，到處都逛咗一圈。佢話冇諗到呢，整個個鄉親佢靚喎。阿 Tommy 話佢翻嚟之後要同佢阿爸講，中國嘅鄉村同佢想象嘅完全唔同，係有歷史、有文化、有人情味，仲有好多好嘢食添。我向佢解釋啊，佢講呢就係我實施咗嘅8000萬工程之後嘅成效啦。阿羅伯妹啊講得啱啦，民族嘅有溫度，民女有搞作，村民呢有錢賺，遊客呢有嘢睇，呢個呢就係8000萬工程嘅成效啦。嗱，雖然呢阿 Tommy 啊暫時唔係幾明白咩叫做8000萬工程，但我諗呢帶佢去多幾次鄉村遊，佢應該好快就明白嘅啦。你哋兩個呢，今次啊真係做得好啦。嗱，第一，你哋帶外國朋友感受咗非遺文化，第二呢，你哋展示咗鄉村振興嘅成果。第三點啦，你哋傳播咗中國人嘅好客熱情。如果呢個 Tommy 發下朋友圈，向自己國家嘅人宣傳一下，咁樣啊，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呢啲就係最好嘅中國故事，比任何嘅宣傳片啊都有效。喂，阿羅伯妹 Jackie 仔，下次啊，你哋呢個導賞團呢，記得預埋我吓。錢哥你都有興趣啊？我專門呢向你啲外國朋友宣傳下我哋嘅本地美食。好啊，不過錢哥你要學好啲英文先啊。哦，冇問題，我依家呢就先學好28個英文字母先。錢哥英文字母係26個啊。吓？廣播小品左鄰右里之8000萬工程導賞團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